荔枝公園深圳的一部分。不過依度咧就真係睇落去好靚，好靚，好靚，好靚啊！呢個拱橋啊，睇落去真係好靚啊！有倒影添嚇，倒影。而家天色咧有啲暗，系近黄昏，而家五点零钟啦。然后就比较是明显嘛，因为我已经不是在那个高手。